OK，食飽之後，我哋而家係搭車返去我哋嘅酒店啦。哥啊！呢度呢，啱噶啦，係啊，啱噶啦。呢度係拉尾入咗，前邊出嘅，啱啊，冇第二架咗噶啦。46分喎，應該係呢架，一陣又 miss。好似琴晚嘢咁樣 miss 咗。自動前、自動所つとこ入らんの手前で曲がっちゃうから、ここで降りれば。そこに着いたら知らせてください。はいはい。OK， Thank you。人哋幫你啊，你講唔使啦，唔使。唔係我唔知你講咩嘛。所以就所有嘅。 OK。咩意思？個75歳。哦，OK。75歲啊。若いね。啊？若い。若いですね。コーヒー屋さん。哦。get off soon 啊！佢都叫我哋 get off soon。呢度。ここで降りて Here。まっすぐ行くと。 Here。OK，まっすぐ。 OK。Thank you。はい。撳鐘啊？まっすぐ行けばいい。OK，我哋行路返。行路返啦，行路返啦，好啲啦吓，都係要行。好彩啦，有貴人啦，佢都幫你講。係啊，頭先你求個符有幫助啊。係咯。啊。OK，我哋又搭錯車啦，所以依家提早落車行路返酒店好啲，唔可以再搭車咗。所以喺度附近我哋認得出呢個 roller coaster所以就落車。好彩頭先有一個阿婆婆幫手啫。阿婆婆人哋係問你要去邊度啊？佢又講冇啊，冇睬佢，佢讚你靚啫。咁啊係嘛，都唔知你講咩啊？都唔知你講咩，請問重複同一句説話應該係讚你靚嘅咯，係咪？靚係求我依呢。到啦，終於所以而家我哋 claim 我哋嘅 luggage， 跟住又行返去嗰個火車站，搭返火車去呢個 Kawaguchiko Station， 跟住搭 bus 返去 Tokyo。所以今晚嘢就住 Tokyo 嘅酒店啦，就係 Mitsui Garden。check out 咗啦，攞咗我哋嘅 luggage， 所以依家呢要推住個 luggage 去火車站，有500個 meter 推
慢慢推啊嚇，喺馬路嗰度推啊。喺度比較平啲喺度，比較平啲。所以 make sure 你個 trolley 個輪冇爛啊，一爛你又屙河噶啦，啊！好似我哋去法國咁喎，一個鬼妹咗嗰個輪甩咗，真係托住上樓梯啊，托。法國係邊度啊？台灣、上海啊，真係拉住嗰個 trolley 嚟行喎，幾陰功啊！真係啊，嗰個輪甩咗一隻喎。所以咧，有時候咧，好似我哋咁樣 free and easy咧，係自由自在啦，唔使跟團，又平啦，經濟啦。不過一樣嘢就係咧，你可以接受到咯，咁樣攞住個 trolley 喺馬路咁樣行，啊，跟住可能行500個 meter 啊，可能行錯路就1km 噶。係啊，嗰對面啱啊。跟住過火車路，去托少少喺度。需要嘅你係咁樣就，你要咁俾佢咁樣就得㗎。OK 就嚟到啦。你未遇過嗰啲公主啊？啲公主你睇我坐呢自己行啊！我都講呢個母豬好似好啲啦。我哋依家要搭火車啦，所以話luggage喺晒度，仲有一嚿已經 send 咗去我哋酒店嗰度咗，所以話我哋等火車嚟依家。我哋要去呢邊啊，Kawaguchiko哥啊，即是個火車我哋依邊嚟。你啱啱 miss 咗個火車啫，所以依家要等多半粒鐘先到3:06。3:06呢，如果再 miss 呢，又再多半粒鐘噶啦，喺度等。所以呢，今日一定要 make sure 就上車啦。如果唔係，又嘥半粒鐘啦。等咗半粒鐘，終於嚟啦，我哋嘅火車。Alright， 河口湖。The next station is Kawaguchiko Terminal.落車啊，睇住啊！拖埋luggage過火車路啊！火車喺度啊！快啲啊！而家佢一行嘅時候過唔到啊！你依家喺Kawaguchiko Station啊！你睇下，就係搭巴士都咁多人啊！你睇下，所以咧最好係提早嚟咯嚇。如果唔熟嘅話，最好嚟提早嚟呢度問一問人啊。幾多人啊？呢度？呢個係總站。呢度咧你可以買呢個Sightseeing Mount Fuji Pass 咧，支持賽嘅巴士咧，成日唔使攏嘅。但係咧就你睇時間咯，因為佢都唔係成日有巴士嘅，所以就一個 price 俾，就唔需要次次上車都要俾。但係咧上車都係最多百零蚊啊，100零yen啊，200、300yen咁樣嘅啫，唔係好貴嘅。
OK，因為出邊就比較凍啲，所以我哋依家巴士仲未到，我哋就喺度等下啦嚇。呢度入邊呢個 Kawaguchiko個 station 都有啲鋪頭嘅。我買走啦，呢個係咩啊？呢個係咩啊？佢係嗰個富士山做 peach 嘅peach 酒嚟嘅。 wine 呢個咧，係呢個係咩craft cola 我未試過，所以試下咯，好平嘅啫，先我哋嘅錢10溝。喺呢度係死猛飲酒啊！嚟到呢度。我受到Rain True 嘅影響咗，我都中意米走咗。我係凍死猛飲 whisky 啫喎。中意米走咗。不過呢度嘅 sake 真係整熱你嘅身體嘅。哇！好多唔同嘅酒喎。Fujisan Craft。Can we get that one? Fujiyama Cookie。呢個咧，咁得意嘅，好似常卒咁樣喎。哇，江魚翅。哇，好似糖仔咁樣喎，細細嚿嘅。Black tea。Green tea。燒酒，我呢個有富士山嘅喎。哦，OK，我哋喺呢度搭巴士翻去 Tokyo 依家，所以注意一下，睇你係邊一個 platform， 呢個係 platform number 3，所以好多人等下㗎，跟住就要擠luggage喺嗰個巴士嗰度，所以咧真係要早到啊，唔好急腳咁啊，陣間亂晒大龍啊！你嘅時間係啱喎，跟住。呢個係1322，我哋嘅係1116，啱咗啦。之前呢個佢有一個巴士車牌號碼嘅，嗰個號碼要對準啱先肯上車。你睇下幾多人？有幾多人？我都同你講要去嗰度，但係未啦。未啊！我哋先企住呢度先啦，等下先啦。呢係 online 買飛嘅，scan QR code 嘅。仲有空位或者係？係啊。OK，我哋而家等緊我哋嘅巴士嚟。即係咧就要睇呢個牌啦，揾你嘅 ticket 嘅牌係咪喺呢度，所以你要 make sure 係咪呢個站搭。如果揾唔到冇咧，之前唔係呢個站咯，就要去另外一個 platform 噶啦。呢
1116啦，終於係我哋嘅巴士啦，但係仲未到啊，好似依家啦1116啊，OK 到啦我哋嘅巴士啊。はい、2の A、B 席です。はい、2名様どうぞ。我諗住頭先嗰兩條阿叉佢又幫你攞啦，冇咯，佢叫你，佢係企行行企企啫，咁佢嘅工作係咩？行行企企。叫你自己搬喎。係啊，我哋喺嗰度仲幫我哋搬我係自己搬啊。冇鬼嘢。Okay, heading to Shinjuku. Bye bye, Fuji. Bye bye, Fuji 啊。様は黒のベルト、通路側のお客様はグレーのベルトをゆっくりお引きください。新宿駅行き到着バス2号車ご利用のお客様にお知らせ。OK，終於到咗 Tokyo Town 啦，差唔多就嚟到 Shinjuku Station 啦。リクライニングをお戻しくださいますようお願い申し上げます。携帯乗車券でご乗車のお客様は降車の際、降車停留所確認のため画面の停留。等你攞啊，等你攞，唔使急。我哋攞啦，Gish。係你先啦。OK，我哋翻嚟上車嗰日，所以依家攞咗啦，Gish，我哋 check in 酒店先。呢度啊。